最近咧，有一客人打俾我咧，佢就話啊，最近都心思思，其實都想屋換屋嘅，但係好擔心啊！如果自己買咗之後咧，自己間屋賣唔到，佢就話可唔可以喺傾 offer 嘅時候咧，放一個條款同業主講，如果佢自己間屋賣到啦，先至順利去幾將呢一間嘅買賣確定落嚟，有冇咁嘅情況？喺地產買賣合約嗰度咧，的確係有一個條款嘅，但係點解好少人咁做咧？其實原因係咁樣嘅。 如果喺房屋條款同業主講，OK，啊喺未來嘅時間裏邊九十日六十日，如果自己間屋賣到啦，先至確定一個買賣。但係通常咧，如果業主同意咗咧，後邊咧仲有第二 part 嘅，第二 part 嘅文件咧就係調翻轉啦。如果喺業主等嘅過程裏邊，OK，啊當有份 offer 入嚟，而嗰份 offer 咧係冇條款嘅，即係話係啊冇銀行貸款驗樓喺一份 firm offer。 咁業主咧就通常喺廿四小時或者四十八小時裏面咧通知翻第一個買家，就話俾佢聽，我哋而家收到張 offer 啦，你會唔會馬上 firm up 呢一個 deal？咁對於第一個買家咧，佢選擇就兩個，第一咧就係、是、firm up 個 deal 啦，第二咧就係、是、放棄個買賣，讓呢個物業俾第二個買家。O K，咁所以有好多時候咧，O K 喺今日個市場咧，好多時候好多嘅買家咧都唔想放一個條款落去嘅原因咧就係、是、就算個業主同意咗一個 cost。 可能兩日、三日或者一個星期之後，當佢收到另外一張 firm offer 咧 o 佢就要喺廿四小時或者四十八小時要即刻 firm d o k 咁所以咧喺個情況咧就比較少用啲嘅，除非嗰個物業咧係比較偏滿啲嘅，OK，例如一啲係好少人會買嘅物業，又或者 OK 個物業放喺市場好長時間，OK，業主咧都唔介意去等，OK，但係對於普通嘅買賣咧，OK 好多時候咧尤其喺多倫多市場咧會比較少用啲嘅。 OK，如果大家有一啲嘅地產嘅想問嘅，歡迎喺以下留言或者 follow 我，OK，我會將個答案解釋俾你聽。OK，到時見，拜拜。